Hello， 大家好，又到8月最愛啦！今個月咧有好多產品想同大家分享，咁我哋快啲去片先啦。第一件產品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個 K-Lin 嘅一個 eyebrow gel 啦，咁佢就係一個 gel 狀啦，咁佢係好防水防油。我都有個測試一篇嘅片段咧，都有用到呢個 eyebrow gel 啦，咁係出咗成日街，係面好多油啊咁，但係佢嘅 lasting power 咧都係做得唔錯嘅。咁同埋佢係 gel 狀啦，你知眉毛有時可能生咗啲 BB 毛出嚟啊，咁佢又會有啲係生去呢邊，有啲係生去嗰邊，咁亂晒龍啦，咁就可以輕微幫你定到型嘅，咁就幫你啲眉毛順翻個方向，呈現翻喺你個眉部分度啦，咁同埋咧佢係比較淺色嘅，咁你知而家夏天啦，好多人中意染頭髮啦，會漂完再染啲淺色嘅顏色啦，我呢個色號咧都唔係最淺色嘅，咁佢仲有啲再淺色啲嘅顏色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產品咧佢咁淺色就可以適合翻中意玩頭髮顏色啦，或者染得淺色嘅朋友啦，咁佢就可以 match 翻個眉毛顏色同埋個髮色啦。佢有埋個掃啦，咁佢個掃嘅質地咧都我覺得個毛質咧都唔錯嘅，即係畫上條眉毛度你唔會話覺得好吉啊，或者好唔舒服啊，咁我覺得佢個毛嘅質素咧都做得唔錯嘅，就係同埋咧帶出去旅行咧就好方便啦。我去台灣嘅時候都有帶埋佢出去，咁你就即係內附埋個眉掃，你就唔使刻意又再帶多支掃。咁而呢個產品咧就係 Made in USA 嘅。咁第二件產品咧都係眉部產品嚟嘅，就係1028嘅呢個 eyebrow kit 啦。咁佢入邊咧就有個三色眉粉，同我哋平時經常用開 Case 嗰個三色眉粉係差唔多嘅。咁佢特別之處咧就係多咗個 gel 狀嘅，就可以令到你啲眉毛向翻同一邊方向呈現翻啦。呢架咧就係個 gel 狀，就可以愛嚟定翻你嘅 BB 毛啦。咁而呢三架咧就係同我哋平時用開 Case 嘅眉粉係差唔多嘅。咁我覺得三色嘅眉粉就可以放翻唔同髮色嘅朋友用翻啦，可以令到你條眉毛有層次啲、深淺層次啲嘅效果嘅。咁可能眉頭就用翻啲淺色啦，眉尾咧就用翻啲深色，框翻個眉形出嚟啦。咁咧佢係一個可以做到有層次感嘅眉毛啦，同埋可以令到你眉毛定型嘅。咁而且最方便嘅地方咧就係佢又係有塊鏡啦，同埋會有支掃送翻。咁如果去旅行啊、出街帶咧一盒出去又係好方便啦。第三件產品咧就係呢個1028嘅 Liquid Eyeliner 啦。咁咧佢就係做到防水防油嘅功效啦。咁我之前有個測試一天嘅片段都有用到佢，出咗成隻街係有出汗嘅，咁佢都係完全冇化開過嘅。咁同埋咧有時可能你畫咗條 wing 喺眼尾啦，有時可能你眼會痕啊，或者啲頭髮拮到就會痕啦，咁你會拗下，咁佢都係唔容易甩嘅。咁所以佢嘅 lasting power 咧係做得唔錯啦。咁同埋咧佢上咗眼咧係好快乾，我係好怕嗰啲eyeliner 咧係你上咗眼等咗勁耐佢都唔乾，咁你有時可能咁樣眨眼啊，佢就會跌晒落去下邊啦 smudge 晒，咁我就唔中意嗰啲好難乾嘅 eyeliner 啦。咁同埋咧佢係唔會化開嘅，有時你可能試上手咧，有啲 eyeliner 咧佢會化開，跟住你啲手紋咁樣有條紋喺度，咁就化開晒。咁呢個產品就係好快乾，唔會化開。加上咧佢呢個產品嘅顏色咧係比較黑嘅，不過咧唯一一樣嘢咧就係佢個筆頭咧就係類似係好似棉嘅質地咁樣嘅。咁我自己就唔係太好呢啲，我係比較中意類似科學毛筆嗰隻嘅筆頭啦。第二個咧就係呢個 So Long 嘅 Makeup Box 啦。點解佢叫 Makeup Box 呢？因為其實佢入邊咧可以自己組裝一啲係 eyeshadow 啦，或者係粉餅啦，或者亦都可以係胭脂嘅，所以佢係一個 Makeup Box 啦。咁點解我會中意佢呢？我今次淨係買咗eyeshadow 嘅啫。咁佢嘅粉質咧係超級幼滑嘅，即係如果你攞好多 drugstore 嘅eyeshadow 嘅質素去比較咧，係一定冚唔過佢嘅，我覺得。佢嘅顏色咧係可以自由配搭嘅，咁佢有分01號色同02號色，咁第一個01號色咧啲大地色系嘅 eyeshadow 啦，咁而02號色咧就係比較粉橙色少少嘅eyeshadow 啦，咁但係其中一粒咧都係一啲深啡色嘅，可以放翻你喺眼尾咧就做翻個深邃嘅效果，咁咧都唔使太擔心會唔會好眼腫啊，或者 carry 唔到個顏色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嘅顏色可以自由配搭啦，佢係嗰啲粒粒咧可以自己拆出嚟組裝嘅，我見好少 drugstore 嘅牌子可以俾你自由配搭嘅顏色啦。咁一個 palette 你自己帶晒你自己中意
比較中意啲或者常用啲嘅顏色放落去啦。咁我之前好似見 Revlon 都有做過，有啲係一粒粒嘅顏色自己冚埋，跟住係我見好多 Revlon 嘅開架咧都唔係好見到嗰個 eyeshadow 嘅產品咯。而佢入邊咧都會有埋一啲掃啦，掃咧我都係會直接上眼用嘅，尤其是去旅行啦，唔使特登額外帶多一支掃啦。咁我覺得佢嘅質素咧係好舒服嘅，好幼滑嘅，唔會話令到你隻眼磨到好痛啊咁。咁就係好方便嘅地方係鏡啦，咁所以你帶出去旅行咧都好方便。咁而且咧佢個包裝都好靚啦，係類似愛麗絲嗰樣咧，有啲人就會中意佢係有質感少少啦，佢係會有少少重量嘅。第5樣嘅產品咧就係呢一支 mascara 啦。咁呢個牌子咧我唔知係咪讀 Mistine 啦。咁呢個產品咧就係我個朋友介紹俾我嘅。咁我個朋友就話佢個朋友用過，咁佢個朋友咧就係啲眼睫毛好短啦，咁搽完之後咧就變咗好長。咁我自己用過咧都係真係纖長效果做得唔錯嘅。咁但係如果你話 volume 嘅效果咧，我就覺得都 OK 嘅，可以接受嘅，但係未算話好出眾。但係我覺得一般嚟講咧都係真係唔錯嘅效果咧，我就覺得佢嘅纖長係做得唔錯啦。佢係可以媲美黐假眼睫毛嘅長度。咁所以咧如果譬如可能我哋有時拍片啦，咁上鏡咧，可能啲眼睫毛就算真人睇夾得好翹或者好濃密咁，但係上咗鏡都會減咗少少啦，冇咁出啦嗰個效果。咁但係我覺得搽咗佢咧，佢嘅效果可以媲美黐假眼睫毛。咁所以咧係，如果我覺得有啲人可能啲場合係要好出汗啊，或者係唔可以太濃妝，但係咧咁我覺得可以用呢支 mascara 去代替啦。咁而我買咗翻嚟之後咧，先發現呢個牌子原來嘉碧咧之前喺 Favorite 片咧都有介紹過佢呢個產品嘅粉底液，又係又平又好用啦。咁呢個牌子咧就係泰國嘅一個牌子嚟嘅。咁唯一呢個眼睫毛嘅一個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佢會令到啱啱夾完嘅眼睫毛好翹，咁搽完佢咧係會有少少 drop 嘅。咁所以我自己嘅用法咧就係我會夾完眼睫毛好翹嘅時候咧，搽咗呢個 Canmake 嘅呢個 Quick Lash Curler 先，咁佢就可以將我頭先夾得好翹嘅眼睫毛咧就keep 住咗個捲度同埋定咗型先，咁再搽佢咧就唔會令到我啲眼睫毛 drop，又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好似黐咗眼睫毛好長同埋濃密嘅效果。就係呢個 DMC 嘅呢個黑洞膜啦，咁呢個咧我係經常燒我身邊嘅朋友用，同埋叫佢哋買。同佢哋講超級好用，超級好用啊！你哋快啲買啦咁樣，因為咧我經常一個禮拜可能敷2至3次咁樣啦。咁我喺敷嘅時候咧，我都會影相，俾我啲朋友睇啦。咁同埋敷完之後咧，我都會俾啲效果嘅圖片俾佢哋睇，佢哋都會覺得嚇咩嚟㗎？咩產品嚟㗎？點解咁勁嘅咁樣啦？咁深層清潔嘅面膜嚟嘅，咁就可以去一啲角質啦、黑頭白頭粉刺嘅產品啦。咁同埋用完咧都會有少少明亮咗嘅效果嘅。咁用法咧就係敷0.3 cm 厚咁就上面啦。咁我通常就係敷喺呢啲多黑頭粉刺白頭嘅地方啦。咁我就冇話刻意去量度0.3 cm 嘅，純粹就係遮到我皮膚顏色嘅厚度同埋份量就 OK 嘅。咁敷大約可能30至45分鐘啦，就攞佢附送嘅刮棒刮咗佢啦。咁我通常咧就會刮喺個廚房紙度嘅。咁通常你刮咗出嚟，你都會想睇下個效果噶嘛。咁如果你刮喺普通嘅面紙啊，唔夠承托力啦。咁所以咧，我每刮完一下咧，就揩落個廚房紙度咧，你就會見到你黑色嗰啲 gel 嗰啲凍膜咧，就係一點點白色，就係你嗰啲黑頭啊、粉刺啊、油脂啊嗰啲。完之後咧就洗咗佢，咁你塊面就會有明亮咗嘅效果。刮棒方面咧，我自己就比較推薦佢附送嗰隻刮棒咧，就係咁樣嘅。咁我自己中意呢隻咧嘅原因就係佢呢啲邊位咧係會比較利落少少，位咧係會尖少少，係刮上皮膚又唔會話好吉啊、好痛嘅。咁相比起其他牌子嘅刮棒咧，呢一支係做得好啲嘅，因為呢啲刮棒咧佢個邊位咧就鈍少少嘅。咁如果你話想刮走你嗰啲浮咗出嚟嘅
黑頭白頭粉刺咧就會爛少少啦，係225G 嘅 size 啦個容量啦。你見到我而家已經係用到剩翻少少咯，咁所以我係要睇下嚟緊有冇朋友去台灣旅行啦，又或者可能如果真係用晒啦，又未有朋友去旅行，我又唔會去咁快去台灣嘅時候咧，可能會去水貨鋪度買翻佢呢一個 size 嘅黑洞膜咯。咁如果譬如可能你屋企咧有啲家姐細佬妹啊，或者媽咪啊會同你一齊 share 用咧，我覺得你哋買大樽嗰樽咧都 OK 嘅，因為你清得快啲啊嘛。成日開啊閂啊咁樣啦，或者料啊都會有啲細菌入咗去啦，咁所以就我覺得如果自己一個用咧，可以買細。呢就係呢個產品 Sabogne 嘅 Body Scrub 啦，就係 Delicate Jasmine 嘅一個味道嚟嘅。咁佢就係一個身體磨砂啦。咁我一星期咧大約都可能用1至2次到啦。咁因為佢入邊嘅死海鹽咧係比較粗身少少嘅，咁所以就唔可以經常日日用啦。咁同埋咧我嘅用法咧就係我通常會係做完運動出成身汗之後就會沖涼嘅時候就用佢啦。汗之後你個身咪有少少汗水噏住嘅，加上你沖埋涼咧，咁有啲蒸汽啦，咁就會幫你軟化咗你身體嘅死皮角質層。之後用呢啲磨砂嘅產品咧，我覺得會係容易啲，同埋冇咁傷皮膚啦。咁咧有張貓紙，沖完涼攞沐浴露洗乾淨個身之後咧，咁就佢會附送埋有個木嘅呢個匙羹仔咁樣啦，有個筆啦，咁就筆1至2根度，咁喺隻手度啦，咁就會咁樣按摩搓喺個身度啦。咁就譬如可能呢啲手踭位啦，呢啲可能有啲油脂粒啊，或者腳踭啊，呢啲粗啲嘅角質層或者多啲厚啲角質層嘅地方咧，就按耐少少啦。其他身體呢啲咧都會咁樣按一按啦，咁樣。咁但係咧就唔好太大力，因為佢嗰個粒子係比較大啦。咁佢入邊咧就會有死海鹽啦，咁就可以去除角質啦。咁有啲精油啦，咁喺嗅覺方面咧個味道係好令到你個人係好開心啊，好舒緩到嘅情緒嘅。咁同埋咧佢都會有一啲油分喺入邊，就係一個大豆油啦，同埋杏仁油，咁就可以滋潤翻個肌膚嘅。咁我覺得咧洗完之後，即係你磨完之後咧，咁就攞水沖啦，沖完佢表面咧就會有浸油喺度嘅。但係嗰陣油咧就唔使擔心話會唔會好黐立立啊，或者好焗住好唔舒服啊，係唔會嘅。沖完嗰啲死海鹽之後咧，咁我就會攞毛巾印一印個身啦。嗰層油咧你可以咁樣摸一摸啦，即係可以按摩等皮膚吸收啦，或者你其實由佢 stay 喺個皮膚度都 OK 嘅。咁佢好快咧吸收咗之後咧，你會摸落個皮膚度咧，你會覺得好嫩滑咯，因為又去咗啲死皮啦，咁亦都有一層油滋潤翻你個肌膚啦，咁所以咧呢個產品咧我都係幾經常用，同埋都幾推介俾大家可以去試下嘅。咁同埋咧佢仲有好多唔同味道嘅呢個 body scrub 啦，大家都可以去參考下。咁我放翻條 link 喺下邊，大家有興趣都可以 click 入去望下。第8樣產品咧就係呢一個 L'Occitane 嘅一個舒緩甜睡按摩油啦。咁就係我自己平時咧就比較中意按摩推油啦，咁就可以放鬆自己啦。咁我自己咧通常都會自備按摩油，咁就係會帶呢一支啦。聽佢嘅名就係舒緩甜睡油，就佢嘅味道會令到我哋好舒緩自己嘅情緒啦，同埋按完咧係會好容易瞓覺，同埋瞓得好好嘅。咁佢入邊咧就會有薰衣草啦、佛手柑啦、甜橙啦、天竺葵啦、蜜柑啦嘅精華油，就係愛嚟舒緩情緒嘅。咁同埋佢入邊咧都會有個甜杏仁油啦，就滋潤翻個肌膚啦。用完佢按完之後咧，你嘅肌肉同埋個情緒咧都會放鬆咗，好舒服啦。都係我呢幾個月經常用到嘅一個產品啦。其實而家已經係用到底噶啦，已經係冇晒啦。就係一個 supplements 嚟嘅，咁就係 GNC 嘅呢個 Burn 60啦。咁其實我都食咗好幾樽噶啦。我咧佢呢個咧唔係話一個貨你食完之後唔使喐唔使節食就可以減到肥嘅產品，亦都唔係話你齋食佢就會見到即刻瘦咗好多啊，瘦咗幾磅啊嗰啲產品。佢係一個輔助你令到你做運動會加速幫你 extra 去排汗或者去減肥嘅產品。一定要做運動，咁之後佢再 extra 幫你消耗多60% 嘅卡路里啦。咁今次跑步，譬如我哋減咗500卡路里咁樣計啦，佢會額外幫我哋減多60% 嘅
卡路里咁樣咯。你食完呢，佢就係會令到你個人呢係會比較精神少少啦。因為你知有時肥咗之後呢，想去做運動呢，又俾好多藉口自己啊，或者呢都市人放工之後呢，通常都會好攰啊，情緒或者身體上面都會好攰啦，都會同自己講話啊好攰啊，唔好做運動啦咁樣。咁呢個產品呢，就食咗之後會令到你個人會比較精神咗嘅，有動力啲去做運動啦。我發現呢，食完佢去做運動之後呢，個人係會出多咗汗。咁我以前呢，就中意喺做 gym 就去跑步機上面跑嘅，咁但係呢，近排又中意夜晚黑喺街嗰度跑嘅。咁除咗喺街度跑呢，你會即係用嘅力會多少少之外呢，咁同埋喺街度呢就冇冷氣吹住啦，咁你就會個人比較熱啲，再加上呢食埋佢之後呢，我覺得係會比較排汗量呢係多咗嘅。咁你見到個身排咁多汗喎，你就會覺得好開心，好似好快可以達到減肥嘅目標或者目的咁樣啊，咁你就會經常去做運動，有動力更加去做運動。唔可以臨瞓前食啦，即係譬如可能你譬如你係9點去跑嘅，咁你唔可以話9點食完之後跑1個鐘翻嚟，可能11點瞓覺，咁你係會瞓唔着嘅。所以咧，我平時就預早少少去跑步先預早少少跑步嘅時候食佢，真係逼不得已一定要好夜跑，我覺得就唔好食佢啦，因為食完佢呢，真係你個人會好亢奮呢，係會瞓唔着，係好精神嘅。係即係放假禮拜6日啊，先時間多啲，充裕啲，先預早少少食佢，先去跑步出汗咯。咁說明書同埋我見網上面啲人食開嗰啲食家呢都有講過嘅，用家呢都有。食家用家話，如果你做運動呢，就做運動之前30至60分鐘前呢，就食2粒啦。又或者如果你嗰日唔做運動嘅話呢，就喺食早餐之前食2粒啦。咁我自己嘅做法呢，就係朝早食1粒，跟住之後臨做運動嘅時候再食1粒。咁點解我會咁樣食呢？因為如果我因為我平時放咗工之後我都係夜晚跑步，如果夜晚食2粒呢，就會令到我好興奮、好亢奮。就會瞓唔着噶啦。咁但係呢，如果我食1粒呢都 OK 嘅，咁亦都可以幫我排到汗啦。但係亦都唔會令到我瞓唔着啦。咁如果有朝早未食嘢之前食呢，我自己覺得呢，佢係會有少少辣辣地嘅，佢嘅味道係會有少少辣辣地。如果我就咁吞，有時可能含住喺個口度未吞落去嘅時候呢，佢掂到條脷口腔嗰啲位呢，係會有少少好似食咗辣椒嗰隻辣咯。咁最後想同大家分享呢個 items 呢，就唔係我8月最愛咁，但係呢都有啲朋友啦，都會有興趣會問我呢個產品好冇用啦。咁就係呢一個 Pony 嘅產品啊。咁佢就係一個 eyeshadow 啦。我呢個呢就係03號色 Shine Easy Glam 3。咁就係韓國產品啦，就係一個叫咁就係呢一個佢應該係呢個牌子啊。韓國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化妝嘅女仔啦，咁就叫 Pony 啦。咁佢就應該係 crossover 就出咗一個 eyeshadow， 咁就有3隻色嘅，仲有2隻色佢係類似都係大地通。咁呢個產品呢，我就喺我個 friend 間鋪頭度買嘅。咁佢都開頭都有叮囑我話，唔係好顯色㗎啫喎，你睇下先好買喎咁。但係我覺得我俾佢嘅包裝吸引住，同埋我自己都好欣賞呢個韓國化妝嘅女仔啦。咁所以我就好啦，都係要買佢買嚟試下啦。咁佢入邊嘅顏色呢，就係咁樣嘅，就係比較粉少少、橙少少嘅通啦，粉少少嘅顏色啦，亦都有一格呢係可以俾我哋眼尾做翻個深邃啲嘅效果，唔會令到我哋好眼腫啦。咁佢嘅包裝係超級靚啦，有個鏡啦，但係就冇鎖嘅。咁佢嘅包裝就係咁樣噶啦。呢度呢好似有啲磁石咁樣，佢會咁樣吸住咗嘅。啲朋友問我，你推唔推薦買呢個 eyeshadow palette 呢？我就會有 budget 啦，或者係好中意儲 eyeshadow palette 啦，或者係真係佢嘅超級 fans 啦，即係一定要買佢嘅產品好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啊，我係新手嚟㗎，唔係經常化妝，但係我真係想買1-2盒喺屋企係真係好好用，傍下身嘅話呢，咁我覺得
會有更加好嘅選擇咯。咁因為我試過上眼啦，咁我可以 show 翻啲 video 俾大家睇翻啦。咁佢隻顏色咧真係唔係幾出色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畫落隻手度，你試上手咧係覺得 OK 嘅喎，個顏色係幾靚嘅喎。但係我畫咗落眼度咧就唔係咁出色，可能我自己個人係個膚色比較黑啲啦。韓國人啊，或者普遍有啲香港嘅女仔皮膚都係白啲，可能就會比較中意佢嘅顏色，會覺得幾出色啊，幾靚啊個顏色。但係我自己比較黑啲嘅皮膚啦，咁我就覺得唔係咁適合啦，個顏色就唔係咁出色啦。咁同埋佢主要咧都係閃粉嘅顏色會出過佢嘅本身個顏色咯，即係譬如粉紅色，佢係會出閃多過粉色咁樣咯。希望我今次呢個少少嘅comment 就可以俾大家可以參考下，咁大家再去衡量翻會唔會入手呢個產品啦。太多產品想同大家分享啦，咁條片呢都應該會有啲長嘅，咁都多謝大家睇到尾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或者有啲咩意見呢，都可以留翻下面話翻俾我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